我係香港健力清潔器材有限公司 CEO 吳永新。我哋1983年開始開業，一路都係主打都係一啲清潔方面嘅專業器材或者係用具嘅，都係 B to B 為主嘅。後來我哋就開始慢慢轉型，就想去做埋一啲家居清潔相關嘅一啲產品。我哋創立咗個品牌，但係發現一個好大嘅難題，就係呢個賽道咧係我哋比較陌生嘅，點樣可以快速去滲透家居市場呢個客戶群體咧？我哋試咗好多方法，都唔係咁見效嘅。直到我哋遇到香港天魔嚟到，聽到阿黃生個分享咧，咁我哋覺得呢個係一個好好嘅機遇。咁啊，亦都事實證明咗，我哋而家行咗咁多年啦，事實證明咗我哋呢一個方向係帶俾我哋個產品快速去到俾市場客戶去接觸到我哋嘅產品嗰個品牌嗰個建立咧，係一個非常有效嘅一個渠道嚟嘅。咁希望大家有興趣加入嘅唔好猶豫啊！